大家嚟到 KCC 頻道，今次北上有任務，就係做窗簾同埋買風扇燈。今次嘅路線呢，就係由羅湖站出發，去到晒埔站，之後再去到田貝站，終點呢就會返去羅湖嘅。咁行去晒埔站嘅 C 出口呢嘅時候，就會有兩條路俾你揀。右手邊呢，就係東門布料輔料窗簾城 B2 層。左邊呢就係去東門嘅窗簾城，咁入到去呢，就發現呢棟嘅商業城呢，其實淨係得5樓呢係賣窗簾噶，其他嘅樓層呢都係賣輔料。咩叫輔料啊？就即係布啊、拉鏈啊、紐扣呢啲。我就從來呢都未試過喺內地做過窗簾，所以我就先喺5樓呢就行咗一個圈，咁就揀合眼緣嘅老細啦、店員啦去問下價錢，發現呢其實窗簾嘅平均價格呢都係每米58蚊人民幣左右，咁有啲嘅鋪頭呢就表明呢個價錢就唔會包括掛鈎啊、繩啊呢啲嘅配件嘅，所以你要記得問清楚。做窗簾之前呢，一定要預先度好自己個窗嘅尺寸，影低張相，將呢2項資料呢都交俾個商家呢，咁佢就識得做噶啦。咁當你俾完錢完成交易嘅時候，又要影低翻商家嗰張訂貨單，日後有啲咩爭拗呢都有根有據啊嘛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坐多2個地鐵站，就去到田貝站。咦？又係 C 出口喎。咁根據官方資料呢，就話行大約呢120米啊，直行啊。咁喺個左手邊呢，就會有一棟叫做嘉合居裝飾材料廣場。咁呢棟嘅商業城呢，就真係乜都有啊，廚具啦、瓷磚啦、雲石啦、家私啦、燈飾啦，而最重要嘅係窗簾都有。咁我睇翻呢，其實3樓呢，就算係比較集中呢，係比較多燈飾嘅。我哋行咗大約3間鋪頭左右，發現呢，佢哋嘅價錢其實都相差可以係好遠噶。有啲呢就賣200幾蚊，有啲就賣500幾蚊，有啲就賣1000幾蚊。咁所以老一輩教你呢，貨比三家係真係啱噶。咁後嚟呢，我哋又發現呢，淘寶賣嘅風扇呢係最實惠嘅喎。咁不如睇睇我哋嘅實測先至講啦。你開翻嗰個揈，但佢係唔係導，即係佢係周圍喐咯個導向，即冇得。哦，唔係啊，頭先抽氣扇啊，開咗。我頭先開正反轉。嗰度最大。好啦，行到攰，我哋就翻去羅湖嗰度啦。嗰邊呢有個新開嘅商場叫做茂業天地，係今年10月先至開嘅。佢就話有10層樓咁高啦嚇，即係10層啦。但係得5層呢係有商鋪營業，吉鋪真係好多，連最基本嘅超市呢都仲未落戶㗎。不過佢好彩有個撈海鮮同埋食乳鴿嘅特色食肆，如果唔係呢，人流真係真係好值得擔心啊！所以我就話啦，商場呢真係要等佢開翻1年半咗你先好去。嗱，咁今次就介紹到呢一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